Hello，各位網友，大家好。天口比較凍啊，咁啊，成日都講大家要小心啊，係嘛？咁啊，點解為何天氣凍就特別多病痛呢？唔知你有冇呢一個問題啦？長期咳嗽喎，嗱，咁啊，原來咳同埋呢一個發燒呢，可能啊都係同呢個癌症有關噶噃啊。咁啊，究竟涉及啲咩癌症呢？咁啊要聽聽。咁啊，同埋啦，喺呢個咁乾燥嘅天氣嚟講呢。原來有一樣嘢啊，電器咧會分分鐘啊令到我哋肺炎添喎。咁啊，哇係，咁啊真係要小心，要聽下啦。咁啊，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一下先啊。當然啦，喺呢個咁凍嘅天氣，我哋嘅氣管咧會比較有啲人啊零舍容易敏感啲嘅嚇。咁啊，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啲可能半夜三更瞓下覺，突然間咳係咁咳。我就係其中一個啊。咁啊，當然依家就冇啦。嚇，慶幸冇咗嚇。咁我年青嘅時候啦，我細個嘅時候咧，一到轉天氣咧就成日咳嘅，咁啊成晚都咳啊，係啊，直情係停唔到，好似失咗控咁樣。咁啊好大原因啦，係咪？即係後尾就發現呢個氣管敏感嘅問題啦。咁啊嗰時候啊用好多唔同嘅招數啊，例如有頸巾，又飲熱水啊，咁啊有時候要坐起身啊，其實就都幾慘嘅。咁啊，最嚴重啊，更加咳到嘔啊，真係嘔啊！嗱，唔係講笑啊，即係你唔係以為好誇張啊，係反胃，跟住自己嘔，係咁嘔啊，攬住個廁所係咁嘔，嘔到咧個人咧好攰啦，真係攰到咧冇力啦，咁啊翻咗上床就瞓覺啦。通常差唔多到天光先醒，即係天先唔咳㗎。咁啊咳啦，長期有啲人即係講到話唔係話冬天嘅，夏天都耐唔耐啊，都咳啊。咁啊，覺得係咪啲空氣污染影響咧？嗱，今次同大家講下喎，原來發現如果你發現你自己或者身邊有人長期咳嗽，或者叫做古靈精怪無端端發燒咧，就可能啊同啲癌症有關㗎。其實啦，香港咧個癌症新增個案咧，係每日啊係105人嘅，呢一個數字就喺2021年嘅數字。咁其實過去10年咧，香港嘅癌症嘅數字啊，即係講緊死亡嘅數字咧，都係按年增長。Cancer 啦，就係一個現代嘅頭號殺手，所以啦，越發現得早咧，嗰個存活時間亦都長噶。咁如果我哋能夠知道我哋身體嘅警號，話俾我哋聽係啲乜嘢嘅時候，咁啊正所謂及早啊治療咗佢咧，咁啊就冇事啦，係咪？嗱，咁啊原來啦，可以睇下啦，有10個即係叫做患癌嘅警號啊，我哋生活當中咧有啲咩陋習咧，亦都要戒咗佢嘅。嗱，我哋一齊去研究下啦。嗱，原來患癌症啦有10個先兆嘅噃。有啲咩先兆咧？原來同咳有關嘅噃。第一，有大小二便啊，嗱有異常喎。例如啦，出現咗呢個血便啦、血尿啦咁啊無端端你又即係你唔係整損嘅成嗱，咁當然啦，呢一個咧其實就會啲尷尬㗎。男士又好，女士都好啊，咁啊尿道咧嗱，講緊啦尿道啊血尿啊嘛，尿道突然間損咗，尤其是依家比較乾燥嘅環境，唔覺意整損咗咁樣，屙出嚟嗱嗱地、赤赤地咁樣，跟住有少少血滲咗出嚟，死啦好大鑊咁樣係嘛，好驚。咁未必係嘅。咁有時候有啲男士要留意下喎。你係咪拈花惹草嗰啲咧？又驚自己有其他嘢。咁所以平時生活習慣都好緊要嘅。咁嗱，呢個亦都要睇清楚啦。咁正所謂有人又話會唔會係胃癌之類？咁其實如果你去到好嚴重就屙黑屎嘅因為胃出血啊嘛咁嗰個就係另一個問題啦。咁亦都係會有即係有機會導致啦。咁呢個就大家要留意。第二樣嘢就係嗰個傷口或者可能你整損咗或者有啲潰爛咁遲遲都唔埋口即係有啲人個口生痱滋或者無緣無故爛嘅咁樣，又或者你戒損手成日都唔埋口嘅，好日都唔埋口嘅咁呢一個亦都係即係要留意啦。點解會搞到咁樣咧？咁可能都係原來同 cancer 有關㗎噃
第三個啦，就係無故有異常出血同埋一啲分泌物出現嚇，咁啊呢一個亦都係即係身體入邊啦，可能一啲警號啦嚇，你無端端你會流血嘅咩？係嘛？唔會噶嘛，係嘛？你呢個亦都可能要睇下究竟個身體係咪皮膚啊或者內臟出現咗啲異常啦。咁啊，另外啦，好容易嘅呢一個就有啲人啦，摸下自己啊，女士都係啦，成日都話要及早預防啊嘛，摸下個心口，會唔會有啲結節啊嚇，或者有啲腫塊啦。咁呢一個亦都係同你嘅身體啊，可能出現咗有啲變異有關咁樣嘅。咁當然啦。你話撞親喎，整到腫咗、瘀咗喎，嗰個位硬咗咁啊死啦！怕驚啊，生 cancer 呢啲就你自己嚇自己嘅啫，係嘛？咁你平時舉例成日都講啦，你啲頸嗰啲位啦，有得閒唔係叫你亂撳下佢、捽下佢啊，咁你輕輕摸上去，你已經 feel 到噶嘛。我哋啲皮膚肌肉有彈性啊，係嘛？但係點解硬手嘅咧？嗰個位係咪生暗瘡啊之類啦？又唔係咧？咁啊可能就原來。可能個身體有啲信號出現啦。咁啊，另外啦，呢一個啦，亦都係會有機會嘅。平時冇嘅，我相信大家對自己嘅身體都應該好比較熟悉啦。其實就唔熟悉嘅。你講熟悉喎，身體有幾多變化，有多警號，我哋係忽略嘅。咁但係啦，外觀上面好多女士啊、男士其實都會照鏡啊，大大隻隻咁樣，哇咁樣係咪？女士啊，成日化完妝啊，望下塊面咁樣，哎呀死咯！你睇下巢皮啊，係咪？咁啊，如果身體上無端端多咗粒癦或者嗰啲油啦，咁啊，或者多好多粒嘅時候咧，可能你就要留意下，究竟係咪出現咗啲咩問題咧？個身體係咪有一啲即係叫做嘅變化咧？咁樣咁當然啦。有時候本身可能有嘅，只不過你冇懷疑嘅，你可能照鏡你平時都唔理嘅，求其嘅，好理啡啊咁樣啊，洗個面咁啊潑兩潑咁樣，跟住就抹塊面行出去，好啦，突然間有一日啊，唔知點解啊，突然之間好專心咁望住塊鏡，望住自己個樣，跟住喺度檢查自己塊面嗰時候，咦，點解呢個地方有粒癦嘅咧？好似我一直都唔見過，唔覺過，仲好細點咁樣。咁可能其實一直都有嘅噃，咁呢個又唔好自己嚇自己啦。好啦，咁啊另外咧，原來就同咳有關啦。咁啊天口乾燥啦，空氣乾燥啦，嗰個氣管啦係好容易受到感染啦，或者刺激啦。有時候半夜三更就突然間逐醒啦咁但係有啲人又會成日咳嘅咁啊成日都講啦，哇係咪即係我哋舊時候之前啊新冠有啲咩長新冠嗰啲咁嘅症狀係咁鉗話唔好得翻喎。嗰時我哋成日都講喂，你唔好以為咳過癮啊，如果你久咳不好咧，分分鐘可能個肺有事㗎喎。咁原來成日咳，可能係真係我哋嘅呼吸道出現咗問題。咁啊，突然間聲音沙啞啦，把聲喂本來靚聲嚟噶嘛，係咪突然間嘈晒喎？有沙石喎把聲嗱，咁啊呢一個係咪嗰個聲帶又出現咗啲咩問題咧？好啦，咁啊另外啦，有啲位置突然間 keep 住都痛咁啊亦都冇改善嗱。咁呢一個咧，其實我覺得係會好多人都有嘅，即係舉例你嗰啲咩膊頭啊，成日都唉死啦，膊頭成日痛，唔通我有 cancer 咩？係嘛？咁喂，或者我腰酸骨痛喎，會唔會係有 cancer 咧？咁呢啲即係當然啦，可能同我哋平時日常生活工作或者同我哋嘅習慣又都有關係㗎喎。所以你話喂呢啲所謂嘅警號警號係咪真係完全同 cancer 有關咧？我哋要去了解過先知，但係唔代表我哋唔重視。有啲人係㗎，偏頭痛成日都有嘅，成日都頭痛㗎啦。食嗰啲必理痛食嗰啲止痛藥頂咗佢啦，覺得啦，唔痛就得㗎啦。但係可能其實佢頭痛係一個警號喎，可能係你個血管出現咗問題喎，唔一定嗱。當然啦，唔一定諗到哇好大鑊腦癌咁樣，唔係未必係，可能係我哋嘅血管或者心血管有啲疾病啦，都可能唔出奇㗎噃。好啦，另一個咧就會比較明顯嘅，就係喺未有突間即係平時有啲人減肥。
辟谷練仙咁樣啊，食小餐啊，或者冇點樣做運動嘅情況底下，你個體重突然之間咁樣減法嗱，點樣突然之間呢？2個禮拜裏邊唔見咗2、3公斤啊，個人輕咗啊，明顯 lift 咗。其實呢，嗱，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喎，病人嗰種瘦法呢係睇得出㗎喎，同你一個正常人減肥點解呢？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啦嚇，我身邊都有見過呢啲類似嘅例子嘅。正常人一個人減肥，你係會見到係成個身形係會一齊同步瘦嘅。咁但係呢，你唔會係瘦得特別離奇嘅噃。嗱，如果係有患病嗰啲人呢，佢啲手手腳腳一定瘦啦。跟住你嘅胸口嗰組肌肉都會瘦啦，啲大肌肉會萎縮嘅。咁另外咧，但係佢個肚啊，即係膀胱嗰個位咧，附近咧就會脹嘅喎，係嘅喎。通常嗰啲即係比較嚴重嗰啲咧，後尾就直情即係有啲直情係皮包骨嗰啲啦，另外嗰啲病咧厭食症嗰啲啦。但係如果你正常一個人係冇病冇痛嗰種瘦法咧，係真係正常減肥嗰種咧，佢係瘦得均勻，你嗰個骨架你會係睇得到唔同嘅。咁呢一個你就要留意一下啦。咁啊，同埋一樣嘢啦，就係話原來會無端端發燒，同埋個人好攰。或如果經常發燒唔退燒，食藥先退燒，唔食藥就唔退燒，同埋個人攰賴賴冇精神呢一樣嘢就可能同呢個癌症有關係嘅噃。咁當然啦，頭先我哋講到話，喂，原來喺冬天啦，咳嗽啦或者呢啲咁嘅叫做氣管敏感咧，係特別成日都會有發生噶。咁原來咧有一樣嘢啊，可能依家大家都會有嘅有用嘅，因為天氣乾燥啦。點解會咳先？大家首先要知道其實咳係我哋嘅身體一個防護機制、防衛機制嚟嘅。希望能夠啦，即係叫做將一啲外來嘅物質可能啲空氣污糟啊，係嘛？或者你食辣椒逐親啊，係嘛？咁喺我哋個肺部同埋上呼吸道清除，或者我哋可能受到一種嘅刺激嘅影響啦，即係舉例突然之間你聞到一啲好怪嘅氣味，係嘛？好刺激性，例如唔一定係嗰啲咩天拿水，唔係㗎。你有冇用嗰啲清潔嘢啊？嗰啲清潔嘢可能好乸㗎嗰陣味，漂白水嗰啲，哇咁樣即刻係咪會？咁係一個防禦機制嚟嘅。咁令到我哋會有一種嘅反應咁樣嘅噃。但係啦，正常如果我哋咳出嚟有痰嘅話，或者有啲分泌物嘅話咧，可能係有幾個原因嘅噃。例如平時我哋感冒，感冒流鼻水啦，咁有痰啦，係嘛？咁喉嚨儲埋啲分泌物啦，第二樣嘢就係細菌感染啦，我哋個肺啦、上呼吸道啦，因為可能會受到感染啦，引起咳嗽，通咳帶痰咧，有機會可能支氣管炎啊、肺炎啊、鼻竇炎噶啦，另外咧有啲慢性嘅肺病啦，甚至乎胃酸倒流都有機會咳出有痰喎。咁呢一個通常就係可能你瞓下覺突然間一啲胃酸倒流，跟住痰上頸咁樣啦。好啦，咁其實仲有好多原因嘅，但係我哋咧今次講另一個原因，咳啊，我哋唔能夠忽視嘅話，原來可能就係呢一樣嘢喎。因為啦，有個日本女藝人啦，佢去浸溫泉咧，喺佢間房入邊用咗一樣電器，點不知翻到屋企狂咳，咳到骨折貼。究竟係咩電器？估下喎，大家。原來係冬天先會，即係通常冬天先用嘅，夏天大家唔會用嘅，就係加濕器，即係所謂嗰啲放濕機啊。點解咧？點解呢個放濕機會搞到肺炎嘅咧？原來咧嗰啲嘅濕度一下降乾燥大家有時候瞓覺個鼻好涸好辛苦啊嘛。更加啦，好多人咧就試下啦，求其攞啲放濕機喺度噴，諗住咧就令到個濕度提升翻，自己冇咁辛苦嘅。原來啦，
好危險㗎喎。因為試過咧喺韓國啊，有大量民眾用呢一個加濕無法釋放嘅啲消毒清潔劑淨化空氣咧，搞到個肺部嚴重受損，甚至乎死亡㗎噃嗱。咁當然啦，其實所謂嘅加濕器噴啲水蒸氣放霧霧化咗佢咧係安全嘅。好啦，嗱咁但係如果你亂咁加嘢入去，舉例加啲可能化學嘢，有啲人就中意加啲唔知咩香薰嗰啲，甚至乎 clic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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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lick。喂，如果長期吸入去，變咗一啲即係其實可能佢哋會變咗一啲超微粒嘅。咁放喺空氣當中，我哋索入去咧，分分鐘殘留喺我哋個肺部咧，就好容易有危險㗎。好啦，咁當然啦，仲有啦，你有啲人就話諗住試下，喂病咳感冒殺菌可唔可以放一啲消毒嘢落去咧？其實就唔得㗎噃。點解咧？因為其實入邊咧啲消毒劑入邊有好多唔同嘅古靈精怪嘢嘅。咁你如果放咗出嚟，經霧化放咗出嚟，而我哋索咗入肺咧，其實係好難會排翻出嚟嘅。嗱，講真㗎喎，就算一粒鹽放咗落去我哋個肺度咧，其實都冇辦法喺個肺度走翻出嚟，其實都有害嘅所以咧，加濕器嗱，我哋亂用或者求其用咧，係有機會導致到我哋個身體出現問題。而頭先我講嗰位日本女，點解會咳到連肋骨咳到頸骨都斷咧？就係其實可能加濕器入邊可能大家封塵咗好耐你拎出嚟嗰時候，佢入邊仲有啲濕嗰啲毛菌咁一噴出嚟啦，諗下啦，咁成間屋，哇！喺成間房咪全部都係毛菌咯，咁更加會出現咗支氣管肺炎過敏性肺炎嘅咁呢一個情況咧，如果我哋錯誤咁用呢一個加濕器咧就要留意啦。其實正常一個加濕器4-5日裏邊啲水就開始生細菌噶啦，咁你應該要勤換水啦每個禮拜換一次啦咁呢一個就即係叫做即係幾緊要嘅，係咁當然啦，你話如果我用嗰啲叫做水油水得唔得啦咁樣咁其實根據啦有啲專家就話，如果用水油水其實就都未必未必太大問題。當然啦，你唔係你生坑水啦咁但係其實都係唔好嘅其實都係唔好嘅。點解咧？就話因為如果我哋香港啲水係軟水嚟嘅，咁如果我哋啲水質硬度較高，入邊含礦物質較都有多微生物嘅話咧，咁就好容易整壞個加濕器噶啦咁另外啦，嗰啲超聲波加濕器咧，令到嗰種霧化方式咧就會令到我哋嗰啲空氣咧出邊咧會多咗啲細菌，所以其實就盡可能就用翻嗰啲純正嘅叫做蒸餾水啦咁樣，因為你雜質多整壞部機。咁當然咁你唔好攞嗰啲礦物水咯，係嘛，礦泉水咯，係嘛。咁有啲加熱嘅，咁加熱嗰啲都好啲啦咁另外啦因為蒸餾水就純淨啲啦，咁可以減少我哋嘅肺部啦咁同埋啦，你唔好狂開部機你唔好諗住哇啡咁啡得太濕嘅話咧，更加會出現咗一啲過敏症甚至乎喪咳嘅啦。到時候你真係到時候冇病都變有病咁話俾大家聽啦，因為呢啲所謂嘅加濕器咧，你唔好以為話如果突然間喂咳係咪哇氣門敏感甚至乎好唔舒服係嘛？咁點解會咁樣咧？可能原來同我哋嘅加濕器有關，或者你平時屋企可能有用啦咁另外你都唔好走埋去係嘛，貼埋去係咁索佢分分鐘你有事啦咁如果真係咁又點樣咧？有時候其實如果你氣管唔舒服咧，教你一招，天氣乾燥咁或者冷空氣吸咗入去咧，會咳又點樣咧？教你真係攞條熱毛巾飲咗水，熱水暖水，唔好辣咁辣手，咁點啦？扭乾淨佢，咁跟住都仲熱噶嘛，跟住就輕輕好似揞住敷住嗰個鼻哥咁樣，吸一啖，輕輕吸一啖，
暖空氣入去，咁啊唔好焗死自己啦。跟住咧就放翻出嚟。咁你有啲暖嘅空氣入咗去之後咧，其實嗰個氣管會舒適啲嘅，係啦。咁啊唔需要哇突然之間哇，因為你刺激個冷空氣刺激，咁你可以緩和到你呢一種嘅咳嘅問題嘅。咁啊有時候半夜突然間扎醒，你都可以試一試，或者搽一啲薄荷膏啦，咁啊希望能夠緩解一下嗰個氣管㗎。咁啊呢一個大家要留意喎，唔好以為咳冇嘢喎，可能都好大鑊㗎。咁啊今集時間講到呢一度，下一節再講，拜拜。